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聖誕節咧，其實有好多傳統食品啦，其中一個傳統食品咧，好啱一家大細咧一齊做嘅，亦都咧大家可以好 enjoy 咁樣去食呢一樣餸菜噶。呢個係乜嘢咧？就係 Gingerbread Man Cookies 啦，好過癮嘅呢一個，好簡單咁樣去整嘅啫。我哋不如一齊開始啦，嚟啦！好啦，一開始咧你就見到咧。大家最中意嘅牛油又出現啦，都唔細嘅，你睇下，都有230 gram 喺度嘅。但係好食嘅嘢就係咁噶啦。Anyway， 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溶咗個牛油噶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牛油咧切到一細塊先，咁啊等佢易啲溶啦。哇，真係見到都興奮啊，真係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整溶佢啦，放喺呢一度，開個細火。慢慢咧等啲牛油溶咯，跟住我哋預備咗麵粉啦，咁啊當然麵粉咧我哋要篩一篩噶嘛，係咪？好，嚟咯，大家仲記唔記得點解麵粉要篩啊？答咗冇獎。喂，掛住望鏡頭啲咁搞到咁啦而家。好，一陣掃翻落去，一心唔可以二用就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太掃乾淨。擺翻麵粉嚟，跟住咧我哋就繼續落啲乾嘅材料啦。我哋有呢個丁香粉啦，有呢一個肉桂粉啦，有呢一個薑嘅粉啦。嗱，薑嘅粉咧就真係需要大家去揾一揾啊，因為咧薑嘅粉咧唔係個個超級市場都有得賣嘅，咁啊大家你要揾嘅。咁啊但係咧做呢一個薑餅人咧又真係要呢個薑粉嘅喎 ，OK？ 同埋咧有鹽嘅 ，OK？ 咁我哋將呢四樣嘢咧落晒佢先。跟住我哋有兩個粉都要落㗎，咩粉呢？我自己成日都驚搞錯啊！一睇就知道呢個係梳打粉啦，跟住咧呢個就係泡打粉，兩個咧都要落晒佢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攪勻佢咯。紫色嘅發蛋器會唔會太過 cute？ 唔會啊！我覺得好靚喎呢個，你睇幾靚，撈勻佢，撈勻佢。好，跟住咧睇下個牛油咯，用晒。熄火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將啲材料放到部機度攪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預備咗個攪拌器喺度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會將啲麵粉咧同埋頭先撈咗嗰啲材料咧倒落去啦。小心啲啦，唔好倒得太快，因為佢會揚晒出嚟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加呢個 light brown sugar 咯。然後再攪一攪佢咯。跟住我哋預備咗隻雞蛋嘅，倒埋落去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上咗呢一個 paddle 先，好，然後咧放翻落去，攪兩攪，好，開翻佢，然後咧，我哋就要放呢一個黑糖蜜啦。咩叫黑糖蜜咧？即係 molasses。molasses 咧，你就係去整糖嗰陣時咧，即係將啲竹蔗變成糖嗰陣時嘅副產品嚟嘅。OK， 咁啊。係好香嘅，呢個咧整薑餅人咧係必須嘅，咁啊所以咧你真係要去揾一揾啊嚇 ，OK？ 放啦，倒落去先，哇，好靚啊，唔好嘥啦呢啲 ，OK？ 跟住咧我哋就放落去啦，好，跟住咧我哋要慢慢倒啲牛油落去咯喎。咁其實你要搞幾耐咧？你要搞大概咧1零2分鐘㗎。咁啊，將所有嘢撈埋晒，你見到佢哇好勻循啦咁樣，你就可以熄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你要留意嘅就係乜嘢咧？過嚟呢邊睇睇，熄咗佢先，插埋呢一個嗱，你會睇到咧呢一個麵團咧，你摸落去咧嗱，俾大家睇下係油㗎啦，但係咧唔黐手嘅，咁就啱啦。OK。跟住咧，你就要將呢一個麵團咧分成2份，用保鮮紙咧包實佢，然後咧放喺雪櫃入邊，起碼要雪2個鐘頭㗎，唔係冰格，係普通格㗎嚇，雪2個鐘頭，最好咧過夜添。咁啊，所以咧如果你真係想整呢個薑餅人嘅話咧，係預多少少時間啦嚇，咁啊最好咧你如果鬆啲嘅話，唔好咁趕啦，2日時間做咧就係 perfect 㗎啦 ，OK？我哋雪緊呢個麵團嗰陣時咧，我哋做第2樣嘢啊！我哋就係做呢一個 royal icing。咩叫 royal icing 咧？即係咧放喺曲奇上面嗰啲糖霜咧，即係喺呢一個薑餅人上面咧白色嗰啲啊。咁啊點解叫 royal icing 咧？哇！有啲皇
室咁樣嘅 feel 嘅噃。咁啊，你又冇錯嘅喎，因為相傳咧呢一個 Royal Icing 咧就喺呢一個維多利亞女王嗰個年代咧，就因為唔知係佢啊定係佢個女結婚嗰陣時咧，就用咗佢嚟喺佢嗰個結婚蛋糕啊定係唔知啲咩蛋糕上面。咁啊用咗之後咧，就有人影咗相啦，咁跟住啲人見到好正喎咁樣，咁跟住咧就開始有人你傳我，我傳你啊，咁樣點用啊咁樣，於是乎咧就嚟咗呢一個名叫做 Royal Icing 啦。咁其實需要啲乜嘢咧？係好簡單嘅啫，需要糖啦同埋蛋白嘅啫。我哋試下即刻做啦，好冇？好啦，首先咧我哋揾咗呢啲 caster sugar 啦，特別幼嘅糖啦。好，跟住咧打隻蛋先。嗱，我哋咧就要分開蛋白同埋蛋黃嘅。好啦，咁啊蛋黃唔要啦，我哋咧就係剩翻呢一個蛋白啦，同埋呢一個糖粉啦。好啦，咁啊蛋白、糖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呢一個蛋白咧倒落去咯。同樣地咧，我哋要放翻落部機嗰度搞嘅，係啦。咁啊搞幾耐咧？搞到佢咧開始咧靚啊白啊，同埋企起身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咧係會變得較為結嘅喎。好，我哋開始嚟啦。咁當然一開頭嗰陣時咧，我都曾經講過啦，就係要慢速啦，就係將個蛋白咧就打鬆咗佢先。嗱，你一陣打緊嗰陣時咧，你會發現咧嗰個蛋白咧，咦點解好似灰灰暗暗咁樣嘅？唔使擔心，打下咧，佢就會靚立立白雪雪㗎啦。OK， 所以咧要俾啲耐性啊嚇。好啦，打鬆咗啦，我哋可以打快啲咯。好啦，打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可以落少少其他嘢啦，落啲檸檬汁。嗱，其實咧你可以用新鮮檸檬嘅，咁但係咧我因為有呢啲咧就剩咗喺度，我話費事再揸個新鮮檸檬啦。我哋啊落少少，咁啊可以加啲味之餘咧，亦都咧令到個蛋白咧可以再白淨少少嘅喎。咁啊然後咧可以加快啲速度啦，再快啲都得㗎。好啦，我哋打咗咧大概5分鐘到啦嚇，咁啊熄一熄機咯噃。我哋望一望個樣係點先。嗱，我哋需要嘅咧，喂出嚟啦。嗱，我哋需要咧就係咁樣啦，硬刮刮嘅 ，OK，perfect 啦呢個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 icing 咧放入一個擠袋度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咧就會用咗呢啲咁樣嘅擠袋啦。咁我哋梗係唔會用咁大啦，於是乎咧我哋要剪細啲嘅 ，OK。咁我哋咧預留多少少空間先，跟住咧我哋將佢反一反，有啲空間咁樣 ，OK。咁然後咧，你啲手指咧就套落去咁樣啦。咁然後咧再揾個羹，咁啊整啲 icing 落去啦，唔使咁多嘅。好，跟住咧你就反翻佢啦，然後撳住呢一度，揾隻手咧推一推啲 icing 向嗰邊啦，即係向個尖端嗰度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你可以摺埋佢啦，然後咧你揾個膠紙咧黐實佢。好啦，咁咧就預備好啦。咁你到用嗰陣時咧，你就喺呢一個尖尖咧剪一個好細嘅窿，咁跟住咧佢就會有位走出嚟咧，咁你就可以慢慢好似當支筆咁樣揸噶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可以去搞下呢個 gingerbread cookie 嘅咯噃。好啦，個麵團咧已經係擺咗2個鐘頭啦。咁我哋咧已經係攞咗出嚟噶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就要揾一個做嘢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最好就係一個砧板啦，揼少少麵粉落去。咁然後咧你就可以開翻個麵團啦。你會 feel 到佢咧，咦幾硬下喎。咁啊好玩啦。雷將軍亦都要有啲麵粉喺上面，跟住咧你就可以碌噶啦。雪得耐咗少少咧，佢就會硬啲嘅。咁但係咧碌下咧，佢就會扁噶啦。用少少時間啦。咁我哋碌到幾薄咧？咁正常嚟講咧，大概1/4寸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薄啲嘅話咧，都得嘅。咁咪脆口啲咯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我咧就唔會整得太過厚嘅，咁但係有啲人咧，因為咧想將呢個薑餅人咧變成一個聖誕樹嘅裝飾品喎，其實係 OK 噶，咁佢就會整翻厚啲，冇咁容易爛啦。但係我就冇啦，我就咧係用嚟食嘅啫。OK， 咁咧我哋就整薄少少，我就中意脆口少少嘅。OK， 好啦，最開心嘅時間嚟啦！哇，就係有呢啲唔同嘅帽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有紅人啦、鹿啦，哇好大隻呢個鹿，
咁咧，我哋就係用呢啲叫 cookie cutters 咧嚟吸一啲唔同嘅餅乾嘅形狀落去啦。OK？ 哇！一嚟到整 cookie 又有個人仔出現咗咯喎 ！Hello，say hi 啊 Hello，我嘅女啊 Kate 啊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整呢個 cookie 咯喎。見唔見到呢個係乜嘢先？Goatie 呢個係 reindeer。Oh yeah。OK， 我哋有呢個係乜嘢？啤啤熊。我哋做一個先好唔好啊？嗱，爹哋做一次俾你睇先。我哋咧要揾最邊個位，因為咧我哋想整多啲嘅啦。跟住咧我哋就撳落去咯喎。OK， 咁撳咗之後咧就攞翻起嚟啦。OK， 嗱都要提提大家啊，因為咧如果你太耐嘅話咧，有機會咧啲牛油會溶嘅，所以我哋要快手啲咯喎。OK， 嗱唔好太好啦，呢度近少少，我哋唔使一定咁樣噶，我哋攞多啲 space。OK，press。OK，got it。Alright， 咁攞翻嚟喎，哇！哇！唔好整爛啦！哇，好幼啊，隻腳。好 ，OK， 好啦，你幫我 press 啲聖誕樹啊。好，攞翻出嚟。好，假如果真係你整出嚟甩咗嘅話咧，你預備定個盤喺度，然後咧就放喺個盤度啦，咁樣啦 ，OK。咁啊最好咧有大概1寸個位隔開，咁樣咧就正啦。好，我哋繼續咯喎。嗱，呢個係乜嘢咧？呢個係 Star Wars。我係星粉，我梗係要用啦，係咪啊 ？Star Wars fans 啊嘛。攞翻出嚟先。喂，咁嘅點解？佢我推翻出嚟。OK， 好，推翻出嚟，撳住。耶！ TIE Fighter. Nice. Don't break it. I want to push it. Okay, you push it. The star. 好啦，哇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！嗱，我哋要睇下焗出嚟咧，希望個樣都差唔多啦。All right, let's see. 嗱，我哋而家咧要放入嗰個焗爐咧，就係175度，攝氏175度，要焗幾耐咧？焗8至到10分鐘。OK， 嚟啦！ Let's go！ 時間啱啱好啦，攞佢出嚟睇下先。哇，好靚！個形狀 OK 嘅話咧，即係都 OK 啦。正啊！好，放喺度先。咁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而家咧我哋等佢攤凍，咁攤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個 Royal Icing 咧畫上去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嘅曲奇餅咧已經咧攤凍晒啦，而咧我哋都攤晒出嚟喺個砧板上面啦。咁而家咧啡撞啡咧係黐地嘅 ，OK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擺啲顏色上去咯喎。嗱，我咧頭先咧已經係整咗啲 Royal Icing 啦，我整咗3隻顏色嘅，一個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喺嗰個 icing 個袋度咧剪個窿咯喎。嗱，我哋咧唔想剪個太大個窿嘅 ，OK？ 我哋剪個細啲嘅窿，咁咧佢就易畫啲噶啦。可唔可以食啊？等等先，好啦 ，OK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咧整晒佢出嚟先，係啦 ，OK？ 唔好擠出嚟住喎 ，OK。好啦，你係咪想食一個啊？係啊。咁食個最多嗰個啦，即係聖誕樹啦。你試下先啦，話俾人聽好唔好味啊？哇，脆喎 ！What do you think？ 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夠唔夠味道啊？呀！嗱，你最好咧就準備定一個碟仔啦，因為咧你可能咧有一啲 icing 咧，你係想搣走佢嘅。我哋放個碟仔喺度，咁我哋好似支筆咁樣啦。好，即係你要俾自己試下個 feel 先。試咗個 feel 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畫咯喎。OK，Kiki 俾爹哋試下啦。我唔係好叻嘅，因為哇手都震啊！爹哋煮嘢食好啫，佢畫畫唔好㗎。我畫畫真係唔得，哇好醜樣啊！整到好啦，似乎咧我哋都有排咁樣整噶啦。望住人哋先。我諗咧，我同我女咧就會慢慢去搞呢啲 ginger cookies 噶啦。佢而家個樣好靚，但係我唔知畫咗之後咧會變咗咩樣。OK， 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嘅。OK， 轉頭啦吓，好啦，好唔好食啊 ？Kiki 再話俾人聽好唔好食一啲 gingerbread man？好食啊！
好食啊！咁所以咧，大家記住試下跟啊。OK， 同大家講拜拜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同埋 like 我嘅 Facebook page。OK， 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